Hello，大家好！哇，咁快又到8月啦！每逢8月咧，對 MiMi Mart 嚟講都係一個大日子，因為我哋係喺2009年嘅8月啦，開第一間銅鑼灣嘅樓上鋪嘅。哇，咁當時都真係好原始啊！即係上間首間鋪係賣衫嘅，咁我哋改裝咗少少，跟住就開鋪啦。哇，數一數係17年，今年係 MiMi Mart 踏入第17年，即係我喺度諗17年係咩概念？就係我0到17歲，17歲我就去美國留學啦，啱啱考完會考，係一個咁長嘅日子。咁我哋嘅初衷咧都一路都冇改變啦，就係行 clean beauty 嘅路啦，揾安全又有效又純正嘅護膚品。初初就護膚品同健康食品，跟住就發展到越嚟越多生活用品啦，所以我哋就叫做黎明生活百貨啦。咁多年嚟咧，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信賴嘅，係信賴我哋所揀嘅產品，同埋我都知好多客人咧都好用心咁樣，尤其喺呢一條咁長嘅片嗰度咧，就慢慢學習一啲可能係護膚啊、養生啊、健康嘅知識啦，咁同大家分享係我嘅興趣嚟嘅。而遇到一啲好嘅產品，跟住大家一齊用完，又大家一齊分享用後感，其實成個過程咧都好開心，係俾我好大嘅滿足感嘅。而跟得我哋耐嘅客人都知啦，每年8月我哋都會做 Mega Sale 啦，咁陣間我都會慢慢介紹。我都想講下8月嘅天氣，盛夏嘅皮膚，你會做嘅活動。係啦，咁啲皮膚究竟可以點樣修復咧？即係狀態都係麻麻地嘅，因為出街熱啦、流汗啦、太陽勁啦、入冷氣，冷氣又抽乾。咁有啲人又做完醫美啦，皮膚本身已經可能好薄同埋好脆弱。有啲人壓力大啦，其實有時去旅行啊、放暑假都可能好大壓力㗎，係咪？瞓得唔好啦、腸胃亂啦，咁結果塊面都係好容易泛紅嘅，加埋即係啲 UV 啊咁樣出粒粒啦，咁或者又乾到搽乜嘢都好唔穩定。咁所以咧，今個月嘅新品咧都會集中喺3條線。第一就係外在嘅屏障同埋問題皮膚嘅修復啦。第二就係腸、膚、軸同埋內在穩定。咁第三就係關於睡眠同埋肝臟啊、細胞抗老呢啲由內到外嘅保養嘅。咁為咗慶祝17週年咧，我哋特別係準備咗一連串嘅驚喜優惠。盛夏嘅新品低至8折，加購優惠咧仲會低至半價添。咁先講講我哋 Mega Sale 啦。咁首先 Gift with Purchase 買嘢就有禮物送咧，會有4個 tier 嘅。首先係1,800蚊嘅3,500、5,500同埋7,800，就會送高達1,413蚊嘅禮物嘅。如果購物滿7,800蚊咧，仲有得喺門市擲色仔，就送以下3款嘅其中一款，睇你擲到咩啦？咁就係 Infinity 嘅 Pigment Pro 啦、Synergy 嘅 Super Serum 或者 Lee 嘅 Renewal Serum， 咁3隻都係正嘢嚟嘅。跟住如果每購物滿1,800蚊，亦都會送翻一個100蚊 coupon 啦，咁俾你下次購物嘅時候咧係500蚊可以減100，多買多送嘅。跟住9間專門店同埋網店嘅 Top Spending 10位。每個星期我哋都會喺 Facebook 度公佈下即係個排名榜啦。咁第1至3名咧就會有我精選嘅禮物啦，同埋1000蚊嘅 MiMi Mart coupon 啦。4至5名咧就係2000蚊我精選嘅禮物啦，同埋 MiMi Mart coupon 1000蚊啦。咁6至10名咧就會都係有1000蚊嘅 MiMi Mart 嘅 coupon 嘅，咁可以揀下呢啲新品啊、想試嘅嘢啦。咁跟住加購優惠低至半價就係 Snow Fox 嘅升級北極外鼻體 PDRN 修復套裝會有個8折，200幾蚊嘅啫。跟住 Pom Pet 寵物蟲草靈芝心肝丸菌絲體，我啱啱先買咗2樽，咁就會半價加購嘅。Synergy 嘅 XLH 咧就可以7折加購啦。XLH 喺好唔穩定嘅皮膚狀態下都係有非常緊要嘅作用嘅，維他命 B12。跟住有3日嘅限時搶，首先係8月1號到8月3號有 Pom 嘅羊鐵丸75折嘅，200幾蚊嘅啫，就可以食足1個月嘅啦。然後8月尾28號到30號咧有 Snow Fox 嘅 Snow Melt 75折，都係200幾蚊。呢啲好容易入口，亦都好有用。跟住咧8月頭會有一紮精選優惠啦，11款嘅指定產品會做低至8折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跟住 Woods 嘅 Hand Lotion。哇！有個買1送1嘅優惠啊！佢可以顯著減少即係水分流失啦，同埋恢復皮膚嘅韌性啦。咁其實我成日開下會咧，都會搽佢，因為佢又唔立啦，好快吸收啦。咁佢有一個咩富拉索蘆薈葉嘅提取物係
就係做到一個即時嘅滲透，但係又好滋潤嘅效果，亦都可以抗炎同埋抗紅嘅。跟住 Inika 嘅 Lip Mask， 你唔好諗住夏天就唔使用佢，其實你夏天個冷氣開得勁咧，個唇咧仲容易乾裂啊。咁佢就會形成一個保護膜啦，咁好多植物萃取啦，可以當係唇部嘅 overnight mask。第二朝起身咧，口唇就會變到好柔軟同埋好潤啦。跟住8月尾啦，就係16號到31號啦，有精選嘅優惠，啲10款指定產品會低至7折嘅，係金睛火眼睇住個 screen 啊。咁其中一款咧就係 Lee 嘅 Firming Serum 會做8折，再送旅行裝，咁咧等於500折㗎啦。咁 Firming Serum 係一支好勁嘅 serum， 等於係幫皮膚塊面做 Pilates 咁樣嘅效果，有外泌體啦，有幹細胞啦，可以促進膠原生成高達 50%， 緊緻 jawline， 28日皺紋少一半咁就係緊緻度亦都會提升。OK， 跟住介紹8月嘅新品啦。首先 Snow Fox 出咗呢一個，一睇個樣就知係 Rescue 嘅系列，但係咩咧？係我哋賣咗 Snow Fox 咁多年 Rescue 系列都冇嘅一樣嘢，就係精華素啦。咁佢叫北極外泌體 PDRN 修護精華，咁都係同成個 upgrade 咗嘅 Rescue 嘅系列係一致啦。咁同埋佢真係抵嘅，佢30ml 都係580蚊原價，而家做800折，咁就400幾蚊嘅啫。咁Rescue 系列咧，成個最大嘅賣點就係外泌體同埋 PDRN 即係夾埋喺同一個地方出現。咁好多人以為皮膚即係乾燥泛紅唔穩定咧，只係需要補水。咁或者即係皮膚長期受到譬如醫美療程呢啲刺激啦、環境變化啦、過度清潔啦、去角質啊、壓力啊、睡眠不足啦，其實皮膚真係需要除咗補水之外啦，仲係要舒緩嗰個受壓嘅狀態修復屏障啦，同埋重建一個韌性。咁所以呢支嘅精華主打咧就係屏障修復同埋細胞修復嘅。係啦，兩樣嘢，兩個核心機制，咁都係幾針對乾燥啦、繃緊嘅皮膚啦、受壓啦、敏感啦，同埋醫美之後咧係需要快速修復嘅肌膚，即係佢叫得 rescue 咧，佢絕對係有原因啦。咁咧佢個 texture 咧就唔係完全水質啦，少少奶白色啦。咁你當佢係即係非常非常 light 嘅 lotion 咁樣，咁啊絲咁滑嘅線手嘅，咁亦都好適合 layering 咁樣用啦，可以早晚疊加其他 Snow Fox 嘅產品啦，亦都可以咧。我係攞佢嚟配 Snow Fox 嘅 booster， 即係保濕嗰支 booster， 配面膜、精華、面霜，全部疊加都得。咁我有陣時就用個 booster 先，跟住咧就用呢支精華，跟住中意就再補埋面膜，之後先搽面霜。咁就成個 Rescue 嘅 regimen 咧係可以一次過用晒，早或者晚都 OK 嘅。咁佢深層修護性好犀利，因為佢每1ml 咧已經有1億個叫 Cica X8 嘅積雪草外泌體，再加10萬 ppm 嘅純素西蘭花 PDRN， 咁主要都係做泛紅啦、肌膚不適啦、皮膚更新同埋屏障啦。咁而喺屏障功能方面咧，佢仲加咗5種嘅分子釘，係啦，叫 Ceramide MP、AP、NS、AS、EOP。跟住仲有啲膽固醇啦，咁就可以模擬肌膚天然一個好似磚牆咁樣嘅結構啦，就令到個屏障咧唔好漏水啦，咁可以長期鎖水啦，亦都可以改善乾燥、敏感、脆弱嘅問題啦。咁本身北極微風系列咧都會有一紮嘢，就係舒緩同降紅嘅，就係有機蘆薈葉汁啦、薄荷油啦、海帶啦呢啲啦。咁好簡單嘅啫，其實洗完面咧，泵1至2泵咁搽面同埋頸。就冇乜嘢要避開眼都可以搽嘅。咁一句講晒，外泌體加 PDRN，加屏障嘅脂質，係啦，舒緩基底就做到一個全方位嘅修護方案。Rescue 咧以前冇呢啲精華咧，我就係靠敷 mask， 跟住敷完 mask 喺個袋度，係咪攞啲精華就再搽多次就當係啦。而家就唔使啦。咁佢呢個好好嘅，好靚啦，玻璃樽啦，係啦。唉，其實我覺得佢最大賣點真係平。係啊，咁樣嘅成分俾咁嘅嘢你，然後係講緊折完之後400幾蚊，你喺邊度揾啦？仲要係完全 clean beauty 喎，咁真係好難㗎喎。
嚟緊8月中 Lumi 系列將全面升級，今次唔單止會有面膜同精華嘅升級版，仲有2款全新產品導入安瓶同晚霜，成套護膚程序更加完整。升級配方加入咗牛奶外泌體、乳酸菌外泌體同埋新型高穩定維他命 C， 幫助改善暗沉，令肌膚狀態更加穩定。新品期間單件9折，組合仲有8、5折，只要買一件精華或者安瓶，再配搭任何一件產品就可以用組合優惠。第二個新品就係 Sinternal 嘅 Derma Gut， 係啦，唔係吉你個吉，係即係個吉啊，個膽啊，個腸啊嗰個吉咁嘅意思。咁就中文叫做舒敏水光美肌合生素。咁呢度可以食到30次，而家有折之後啦，都係300幾蚊嘅啫。咁相信好多朋友都試過，即係明明都好努力護膚啦，又買靚精華啦、敷面膜啦、做好多嘢啦，但係個皮膚狀態咧一路都係唔穩定，即係突然會紅啦、出粒粒啦、爆濕疹啦，係咪玫瑰痤瘡啦、繃緊啦，即係總之係唔穩定。咁你可以點咧？即係都好 frustrated 嘅，我都明白。其實係一定同條腸有關，即係所有坊間嘅偏方其實都係會叫你食某啲嘢，係咪？因為 at the end 好多皮膚表現出嚟嘅問題都係因為條腸，所以咧而家就有一個 idea 叫做腸膚軸，一個 axis 係啦。如果腸道健康咧，你皮膚嘅狀態咧，亦都應該會相對穩定好多嘅。咁咧佢都係用益生菌嘅成分，但係佢唔係普通益生菌，因為其實益生菌係有千萬種，每一種咧係會做唔同嘅嘢，係啦，所以我哋揀邊種啦，同埋佢嘅其他成分有冇嘅協同效應咧，咁都係好重要嘅。咁呢個產品亦都係我叫 Terry 去研發，因為我話真係太多人有問題，香港即係由細路到大人嗰啲濕疹啊、敏感啊嘅困擾嚴重到咁，即係我覺得係食物污染啦、微膠粒啦、你接觸嘅嘢啦，好多因素嘅，空氣污染啦，咁真係城市人係好需要呢個產品。咁 Terry 就同我講，其實皮膚問題好多時都係腸道嘅屏障受損，令到一啲毒素啦同埋發炎因子係進入咗血液，跟住就反映咗喺皮膚上邊。咁首先個 base formula 咧，佢就揀咗一隻益生元，即係一隻纖維啦，叫 PHGG 有專利嘅。咁佢係水溶性纖維，但係又唔會令到個肚唔舒服啦。因為有陣時食得太多纖維，其實好容易胃氣脹啦，甚至便秘啦。你以為纖維會屙，有陣時反而會便秘。咁佢呢隻咧就係養好菌嘅一個 base，亦都會令到腸道咧係產生多啲嘅短鏈脂肪酸嘅。OK， 咁有個土壤啦，跟住咧佢就加咗一隻益生菌，係有100億嘅專利嘅，係專係養出水光肌。咁呢隻益生菌叫做 HY7714，係韓國有認證嘅機能性嘅專係美肌嘅益生菌嚟嘅，就係透過呢個腸膚軸咧提升保濕啦、彈性啦、光澤啦、減少皺紋同埋強化屏障嘅。咁臨床實證12個星期咧就有效果噶啦，含水量會提高啦，水分減少流失減90%嘅，好誇張嘅。咁呢一隻益生菌再加埋頭先嘅土壤啦，我哋就叫做一個合生元嘅配方，就會比單純食HY7714嘅益生菌咧係有效好多嘅。咁適合咩人士咧？都係一啲皮膚唔穩定嘅人士啦。我唔理你係乜嘢原因啦。咁又或者腸胃容易脹啦、排便唔規律啦，亦都係想內在調理嘅人士啦。咁點樣飲咧？咁每日咧就2羹有埋喺裏邊噶啦個羹，咁冇乜味嘅，你可以加任何飲品都得，加酸嘅嘢亦都冇問題嘅。咁建議早上飲啦，咁初咧就1羹先，然後就慢慢加到2羹。咁佢同市面上益生菌最大分別就係市面上嗰啲都係直接補充個菌株啦，都係短期改善腸道嘅狀態。咁有陣時亦都有啲益生菌會俾胃酸啊破壞啦、膽汁啊嗰啲。咁同埋冇益生元咧，其實啲好菌好快死啦，就唔可以喺個腸嗰度慢慢逗留啦、hea 啦、繁殖啦咁樣。咁所以個 formula 係好重要嘅。咁 POM 嘅益生元咧，當然都有好多複合成分，但係佢唔係 for 個皮膚唔穩定嘅問題，佢主要係 for 消化啦、胃氣啦、腸道健康啦、immunity 啦咁樣嘅，係咯。所以係 Mimi Mart 嚟講，佢就冇替代品嘅 ，one of a kind 嘅啫。你受皮膚唔穩定困擾係一定要試，冇理由唔試呢隻，可能係最啱你嘅 supplement 添。咁至少都試2個月啦，因為啲 clinical 都係
2至3個月啦。OK， 跟住有新品牌登陸 MeMing Mark， 個名叫 Brooklyn Herbarium， 可能未聽過，但係如果講佢呢個花名，你一定聽過，就叫牛屁系列嘅。咁佢成個 brand 嘅成立咧，所有產品都係為咗啲唔穩定嘅皮膚，尤其係濕疹皮膚嘅。其實佢哋嘅原因都係皮膚嘅屏障受損啦，缺乏咗某一啲嘅礦物質啦，或者啲修護成分咧係炒好嘅，跟住吸收唔到，因為可能個微生態失衡啦，又或者持續發炎啦，咁都會阻礙一啲活性成分吸收啦，又或者細菌啊、真菌嘅問題啦。咁咩人士啱用呢一個品牌咧？就係濕疹啦、玫瑰痤瘡啦、香港腳啦、有汗斑啊、灰甲等等嘅真菌問題，同埋容易復發啦。石頭瘡、唇瘡呢啲，因為係細菌感染嘅問題嚟嘅，都係會復發嘅問題啦。咁或者身體出現一笪笪痕癢同埋脫皮，咁咪一定要試下佢呢個牛屁，真係放屁個屁啊 ！Cow Fart 系列。咁Brooklyn Herbarium 本身係嚟自就係紐約 Brooklyn 啦，一個天然草本嘅護膚品牌，兩位創辦人成立嘅，一位就係面部護理師，一位就係認證嘅草藥師，咁有15年嘅臨床經驗咧，專係治療呢啲頑固性真菌同埋即係要抗菌嘅皮膚問題啦。咁呢個牛屁系列咧，個名係好搞笑，係啊，唔知係咪來自佢個味咧？有啲人覺得佢臭，但係其實我覺得草本味咯，即係可能少少怪怪地，聞慣咗就冇嘢，就未咁勁啦。就係因為佢係配合咗高濃度嘅植物修護成分。咁成個牛屁系列都唔少嘢嘅，咁我哋有5款新品啦，單件會做88折，2件以上85折。咁如果你真係問題皮膚，我哋都建議你係買多幾個產品，因為都會喺唔同範疇方面有問題。我覺得起碼都要買3至4個產品㗎啦。咁逐個介紹先。咁首先就係呢個 MeMing Mark Exclusive 嘅牛屁加強版，係啦 Cow Fart Juice。即係牛屁都未夠衰，仲要牛屁汁啊咁，仲要 Plus 啊，係啦 Plus 就係 MeMing Mark 嘅 Exclusive 嘅，咁佢就係油咁嘅質地啦，但係唔係單純做滋潤啊咁樣嘅，咁佢亦都比市面上咧普通嗰隻咧係有雙倍濃縮嘅天然抗菌嘅草油啦。咁你話問題皮膚仲用油得唔得㗎？其實呢隻咧係膽嚟㗎，係啊，因為油脂咧係對皮膚嘅屏障非常之重要啦。你皮膚屏障其實一格格嗰啲，或者你 cell membrane 好多都係油脂啦。咁你唔使話搽完油會爆瘡，因為佢所有嘅成分啦，呢個複合配方咧，都係為咗平衡肌膚嘅微生態啦，舒緩你已經有嘅不適啦，同埋支持屏障啦。咁核心成分就有一個，我諗就味就係比較勁啊，就係一個叫印度蓮樹籽油 Neem Oil， 就係成個牛屁呢樣嘢個膽嚟嘅。咁佢一隻油裏邊咧，竟然已經有130種嘅植物活性化合物啦。咁包括佢獨有嘅一啲素啦，即係叫印鏈素同埋苦鏈三尖素咁樣啦。咁傳統咧都係用嚟做草本護理嘅。咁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可以防護啦，同埋平衡翻個微生態，令到啲壞菌冇咁容易滋生。咁第二個成分咧就係聖羅勒啦，其實都係傳統嘅草本植物啦，被視為係適應原嚟嘅，咁就會融合咗喺個油嘅基底嗰度。跟住第三個成分就係積雪草浸泡油啦。咁佢有個巧妙嘅就係將啲積雪草浸咗喺個芝麻籽油裏邊，令到植物嘅成分咧亦都可以融入埋個油脂嘅基底嗰度啦。跟住一組成分就係 squalane 同埋芝麻籽油啦。咁主要都係 for 屏障呢樣嘢嘅。咁點樣用咧？平時日常嘅局部護理嘅話咧，你可以直接搽喺一啲有需要嘅位置啦，包括手啦、腳啦。咁同埋咧，最好咧係配合埋呢個 activator，等陣間講。咁如果係大範圍咧，即係大佬咁細支油點搽咧？咁就係噴咗 activator 先，呢一個噴霧，跟住咧就再搽油，咁樣就容易推開啦。咁跟住，所以就要講第二個新品就係呢個 activator 啦，叫做牛屁撲火噴霧，係啦。點解一齊用會更加好咧？因為 activator 咧係植物嘅礦物噴霧嚟㗎，咁就可以打開咗肌膚嘅一啲通道啦，會促進油性嘅精華滲透，會令到吸收得更加好，同埋放大範圍啦，同埋會冇咁膩啦，你會覺得。
咁所以咧我就話你最好咧係咁樣一 set 咁樣買。咁去到另外一個產品叫做 Calfard Glue 咧，都係可以用 activator 噴咗喺你身體嘅部位先，跟住先加呢個好似 balm 咁嘅物體嘅。咁佢自己咧都係有用嘅，即係可能你有時係化妝啊，根本冇可能補到一支油喺你一啲面啊或者其他部位啦，你亦都可以噴佢嚟舒緩。佢其實係少咗啲油分啫，即係佢係水分嘅噴霧。咁但係佢一樣有佢嘅抗菌啦、舒緩啦、保濕啦、修護屏障嘅效果嘅。咁呢個噴頭亦都好好用嘅。好，跟住咧就係牛屁膏啦。呢個 Calfard Glue 咁啊60g 500幾蚊，咁呢個係最濃縮、封閉性最強嘅產品。意思係你有陣時有啲位可能超級乾，成笪甩皮或者點，你係想揾樣嘢封死佢嘅，但係唔好搽凡士林啊！真係有更加好嘅草本，例如呢一個係可以封死佢，令到你唔使成日再補，哎呀呢度又乾咗，又冇晒啲油啦，又補。當你有咁嘅感覺嘅時候咧，你就係要用呢個牛皮膏啦。咁尤其係呢啲手踭啦、腳踭啦、一啲真皮嘅位置啦、香港腳啦、灰甲啦、汗斑啦，係呢啲位啦，你明㗎啦。咁佢嘅賣點咧就係可以打擊病原體，同埋佢有多重嘅草本咧係做抗菌啦。佢仲加咗膠質銀，即係 silver， 所以佢個抗菌性係特別高嘅。咁亦都有修護屏障啊，嗰啲深層滋潤嗰啲成分啦，嗰啲就梗㗎啦。咁佢係有蜂蠟嘅基底，所以佢會形成一個保護膜，鎖住水分，就冇咁容易咧俾皮膚咁快吸收咗。咁如果你有灰甲或者乾裂咧，你直頭夜晚口敷，你揾嘢包住佢，你着對襪都得。咁日常護理其實就咁搽 OK 啦，夜晚你中意厚搽又 OK 啦。大範圍嘅話咧，就係噴咗個 activator 先，跟住咧就搽啦，就容易 spread 啦。咁要持續用6至8個禮拜啦，就會見到，譬如灰甲咁嘅位置，你就會見到啲指甲會再生啦。如果乾到龜裂咧，就會明顯柔軟咗，泛紅又會減輕啦。咁所以即係你要揀下邊啲部位用佢，邊啲部位係就咁搽 oil，又或者你3樣都用晒都 OK。咁跟住咧呢個牛屁抗菌清潔泡沫，咁你可以當佢係普通沐浴露啦、body wash 啦、hand wash 咁樣用，咁可以令到你嘅微生態失衡咧係改善嘅。因為好多時係搽咗好好嘅嘢，明明有改善，跟住唔知用咗啲乜嘢 hand wash 咁，或者係冇乜特別修護性嘅 hand wash 咧，就喺嗰度衰咗，或者 body wash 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係用咧，不如就用全套咯。咁佢抗菌性、抗炎性都係非常之高啦。佢都會有 neem oil 啦，有 silver 啦，有嗰個芝麻籽油啦、basil 啦咁樣。咁同埋用泡泡係好好嘅對問題皮膚，因為始終你唔使捽啦，你唔使捽起泡啦，基本上係冇摩擦嘅情況之下咧，係已經做到清潔，所以佢呢個 idea 咧係完全啱嘅。咁又溫和啦，佢亦都加咗啲天然嘅 minerals 啦，譬如氯化鎂啦，咁可以令到角質更加健康啦，亦都唔會好似普通抗菌嗰啲鹼咧咁刺激。係啊，出邊嗰啲人真係好抗菌啊，抗到咧連皮膚嗰啲菌都殺晒啊，咁樣就唔得。我哋係要講平衡個菌群，唔係殺晒啲好菌啊嘛。咁如果你屋企咧係有浴缸咧，我就更加推介你用呢個牛屁抗菌嘅浴鹽。你如果浸浴缸，你真係全身都受惠一段頗為長嘅時間。當然啦，如果你身體皮膚有時唔好用太熱嘅水浸啦。咁所有嘅 active ingredients 咧，其實佢都有翻晒喺呢度噶啦。咁長時間浸泡就真係可以令到皮膚啦係慢慢吸收到呢啲活性成分啦。咁同埋肌膚打開咗之後，你即係泡完浸完浴之後咧，再用 activator 再搽油啊嗰啲咧，亦都會更加吸收嘅。咁成個牛屁系列嘅 regimen 係點樣咧？就係 wash 啦，日常清潔咗先啦，跟住咧就噴 activator， 然後咧就可以Calfard Plus 啦，然後再喺面度咧加翻個膏啦，個 balm 啦，咁係啦，咁然後平時沖涼嘅話，可以有浴缸嘅話咧就用浴鹽，係啦，咁5個產品，我覺得好需要。即係成套咁樣賣嘅，係啊，同埋要堅持咁樣用咯。OK，
跟住 La Mer 有嬰兒呵護乳，即係一個 gentle organic 嘅 lotion 啦。咁就係好得意嘅，設計好靚嘅，係咯，專係針對初生嬰兒嘅肌膚嘅添。咁啊，驚佢哋敏感啦、乾燥啦、濕疹啊咁樣啦。咁佢都係主要成分就係蒙古，你知啦，好多羊噶啦。佢嘅羊尾油同埋一個 cold press 嘅松子油，咁有豐富嘅維他命 A 啦、B 啦，而且咧係好薄、好輕、好快吸收嘅，仲有維他命 D 添。因為小朋友初生嬰兒其實好少會照太陽噶嘛，咁所以都好難合成維他命 E， 咁所以搽都好嘅。咁亦都有鎮靜青瓜嘅配方，當然亦都係 Clean Beauty 啦。咁跟住再有一個新品 La Mer 嘅沙棘龜裂腳拯救霜，係啦。咁咧，即係其實隻腳龜裂咧，就真係好似搽乜都唔夠咁樣啦，即係啲鹼又勁啊，可能又直頭乾裂啦，好似即係沙漠咁樣啦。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balm 咧，去長效鎖水，同埋深層令到啲細胞復修同埋再生嘅。咁如果你連搽7至10日咧，就會見到好明顯嘅效果噶啦，即係龜裂都變翻做軟綿綿嘅。絕對可以，咁佢亦都係有蒙古嘅牛脂啦，咁有亞麻油酸 CLA 啦，有維他命 A、D、E、K 啦，咁你話沙棘有冇少少臭咁？少少啦，但係又冇我想象中咁濃烈咯。係啊，咁佢係野生嘅沙棘果油，有 Omega 3、6、9、7啦。抗菌消炎嘅，即係唔係淨係話滋潤啲龜裂嘅，其實可以止痕嘅。咁夜晚用就最好啦。同埋咧，佢其實唔係咁硬嘅啫，呢個膏撩出嚟，其實佢係容易 spread 嘅，係啊，即係佢唔會話硬到一嚿嘢咁搽咗隻腳度。其實唔會好易 spread 嘅，咁所以對腳瞓覺冚被咧都冇負擔嘅 ，OK 嘅。好，咁跟住 Dr. He 嘅 Metabolism Liver Renew 係啦，單件88折，兩件以上85折嘅。咁我都聽講唔少客人咧係買咗俾老公，因為咧可能個肝嘅脂肪咧都係比較高啦。咁你哋平時驗身啦，其實都唔係淨係男士可能飲酒多更加啦。咁所以咧都要護肝，係啊，我覺得亦都上咗年紀嘅男士啦，係可以早啲開始食嘅，係啦。咁等個肝嘅負荷唔好咁大啦。咁貨脂肪同埋酒精，如果食得太多，其實佢都會幫助你分解。咁亦都有好多成分咧係保護翻個肝，唔係就咁叫個肝排多啲毒，而係有保護佢嘅成分。呢樣嘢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除咗你話飲酒同埋食啲高脂肪嘅嘢，如果你覺得自己代謝慢啦，感覺係容易攰啦，容易水腫啦，係同埋想 in whatever way 你想護肝咧，其實都要食，我而家都有食嘅，因為我始終比較夜瞓啦，即係生活習慣或者飲食習慣都係有關係。我又唔煮飯啦，變咗有陣時出去食嘅嘢真係比較油啦，咁所以我都隔日食嘅，係啦。咁又係如果你有需要咧，就每日1至2粒，日日食都 OK。跟住 Lee 嘅 X-Pair 黃金肌靈美肌粉。咁一盒咧，一個大盒咧就會有30包，而家做單件9折，兩件就85折，會再送埋白玉面膜嘅喎，哇！咁即係等於7、5折嘅啦。咁總之呢包嘢好簡單，就係令到你全身嘅細胞係富計啦、撻翻着啦，然後有能量啦，然後再保護翻 DNA， 係啦，同埋個發電機嘅，咁即係。主要都係代謝出發啦，即係其實你代謝慢咧，亦都可能係啲細胞即係成個工廠啦，做嘢做得唔好，係啦，又或者個發電機細胞裏邊嘅發電機唔夠燃料，係啦，又或者係冇人保護呢間工廠，令到佢日久失修，即係可以咁樣去理解啦。咁佢一個大嘅 concept 就係 restart 翻你個細胞呢一個工廠，等佢做翻應該做嘅嘢，修復啊、清理啊，係咪？同埋一啲僵屍細胞咧，要佢死嘅快啲死嘅，係啊，唔好阻住晒。跟住第二步就係 reset，就係等於幫你啲細胞啦重新充電啦，俾多啲原料係啦，去修復翻佢，俾多啲鈣啊咁樣。
同埋搣走一啲叫老化嘅標籤。有陣時你啲細胞咧以為自己好老，就貼咗個標籤，或者俾人貼咗標籤話你好老啊咁樣，其實可以搣翻走佢，令到佢咧運作得更加好嘅。咁而最後一步就係 protect， 最緊要就係 protect DNA 同埋粒線體，即係你個發電機。呢兩樣嘢彎咗咧，你個工廠喺度都冇用，有原料都冇用。DNA 係個大腦嚟嘅，即係控制個細胞嘅活動。咁你發電廠就係個發電廠啦，有工廠冇發電機，咁有咩用咧？咁所以個 concept 咧係非常之好，亦都非常之全面嘅。咁我而家都日日或者隔日食佢啦。咁佢係粉末嘅狀態啦 ，berry 嘅味道係啦。我頭先搽得太多油啊，搞到我開唔到呢包嘢先，等等啊。berry 嘅味道係啦，咁好簡單啦，就咁撈落啲水度就飲得噶啦，係咯。咁好簡單啦，係咯，就咁撈落水度，攪勻佢就可以飲噶啦，紅紅地色嘅。咁呢個 end product 咧係有臨床實證，而且係4星期啊，好 aggressive 嘅臨床實證。皺紋又會減少啦，彈性增加啦，緊緻度全部都20幾、30幾% 嘅，毛孔啊、水分啊、光澤啊嗰啲咧，所以都係好犀利嘅一個產品嚟㗎。咁記住唔好用熱水，因為呢啲 supplement 其實好多活性成分都係捱唔過40度嘅，千祈唔好用熱水啊！咁已經有客人 feedback 㗎啦，就係話眼角嘅細紋明顯淡咗啦，毛孔細緻咗啦，摸落去水潤滑捋捋啦，同埋佢話平時塊面咧 drop 得好勁，即係或者到下晝啊咁樣，跟住咧佢而家即係覺得個皮膚嘅狀態係後生翻啦，塊面又聽話啲啦，搽嘢咧個效果係事半功倍嘅。跟住另一位客人就話之前法令紋好深好顯露，而家就覺得係飽滿翻，有種自帶年輕嘅光澤感，咁啊係好好嘅 feedback 啦。咁我絕對相信 Inner Beauty 係一定有效，而且佢係有 end product 咁強嘅 clinical， 你唔使質疑佢嘅能力咯，佢係必定會有效果嘅。跟住 Tonic 嘅 Magnesium 丸晚安美已經俾我食到咧冇咗一半啦，咁而家就會做全線2件以上9折嘅，咁你可以連埋其他 Tonic 產品啦。咁補 Magnesium 其實唔係就咁為咗瞓着啦，想瞓得更好、瞓得更深，同埋想個神經系統咧同埋肌肉真係可以放鬆落嚟，同埋有能量代謝嘅效果。咁我哋用呢隻 Magnesium 咧，公認係吸收得最好，對腸胃刺激最低嘅，係啦。因為出邊好多都係用氧化鎂、檸檬酸鎂，咁就會比較平，但係有陣時食咗會肚瀉咁樣咯，所以我哋一定會揀最好嘅成分俾你哋啦。咁同埋佢係用液態田中膠囊嘅技術，咁會更精準咧喺小腸嗰度先釋放嘅，所以就可以減少對胃部嘅刺激啦。咁我都好推薦大家食嘅，有陣時唔係瞓覺，佢可以放鬆埋肌肉，我覺得都好緊要，同埋令到你個情緒開始即係有種 calm down 嘅感覺咯。臨瞓之前，咁你可以預備瞓覺之前大概半個鐘食啦，每次2粒，最多3粒。哇，跟住 UHA 味覺糖，我咧有成個兜咧去擠佢嘅，因為我唔想佢散收啊。咁我就擺喺我房裏邊啲當眼嘅位置啦，得閒咧我就食1粒咁樣。咁咧，其實我最想介紹咧就係佢呢個瞬間入口即溶嘅系列啊，就唔係 gummy 嚟噶。譬如呢一隻維他命 D 啦，我最中意食噶啦，因為佢係提子味嘅。咁咧，佢係冇糖啦，個甜味就來自赤藻糖醇同埋 stevia 嘅，入口即溶，高濃度同埋唔使用水吞。咁樣即係好似嗰啲咩粉糖咁樣咧，跟住就會慢慢溶噶啦，亦都唔使飲水。咁因為我自己覺得 gummy 咧，始終都幾大粒啦。咁如果又係有咁多款，咁一日咪會食咗好多粒糖。即係我覺得 gummy 咧係真係適合你本身都會食糖，又唔肯食 supplement，即係可能係啲男士啦，或者小朋友啦。咁你想養成佢一個食 supplement 嘅習慣，係啦，等佢明白
呢啲係乜嘢？咁你就可以做一個入門咯。但係當佢肯食膠囊嘅時候，我都係建議即係膠囊梗係更加好啦，即係少好多嘅添加劑啦、味道啦、糖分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for入門嘅啫。除咗呢個瞬間吸收，我覺得就唔係入門㗎啦。即係譬如 Ming Ming 媽係冇 standalone 嘅維他命 D， 冇 standalone 嘅B 集，係啦，呢啲就可以食一兩粒咧去補充，咁我覺得 OK， 即係啦，我哋唔齊噶嘛，冇可能齊晒所有嘢噶嘛。咁當然今年咁有時人都需要少少糖分嘅，即係去提下神啊，刺激下自己啊，感到滿足啊，咁都 OK 嘅。但係就冇可能話一日食晒咁多隻金兒咯。咁大盤嘢有啲咩款式咧？有膠原蛋白菠蘿軟糖。佢裏邊有骨膠原啦、維他命 C 啦、分子釘啦，同埋透明質酸嘅，咁都係 for 皮膚健康啦。然後咧有個跟住有 Q10 芒果味嘅軟糖，就有 coenzyme Q10 啦，少少膠原蛋白啦，咁亦都係可以減低日常生活嘅疲勞感。呢個係 for 眼嘅瞬間補給定，就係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啦，舒緩眼睛疲勞啦。呢個係朱古力味嘅 multi-minerals， 咁會有 calcium 啦、magnesium、iron、鋅、維他命 B6 同埋都有膠原蛋白嘅。咁啊 for anything 咯，就係 for 咁就係 for 傷口愈合啊、維持皮膚啦、心血管健康啦同埋骨質問題嘅。咁誒鈣咧，佢都有個 standalone， 就係呢個啦 calcium 哈密瓜味。咁亦都加咗維他命 D 咧，去幫助吸收嘅，咁都係 for骨骼組織啦，同埋骨質密度啦。跟住關節都有喎，就係呢隻葡萄糖胺，咁係菠蘿味嘅瞬間補給定，咁啊維持翻關節嘅活動啦。跟住如果你係想補鐵啦，即係女士始終都好容易有缺鐵問題啦，成日攰啦、頭暈啊、面色蒼白啊咁樣啦，就有幾款嘅。咁好受歡迎就係呢個鐵提子味，就係加咗葉酸同埋少少膠原蛋白嘅添。咁亦都有一款咧係鐵再加大豆異黃酮嘅紅石榴味軟糖，咁都係 for 更年期保養啦，改善氣色啊，平衡翻啲女性荷爾蒙啦。跟住維他命 D3 就會有金兒啦。維他命 D 亦都有瞬間補給定，係啦。咁咧佢呢個劑量咧喺香港版咧係比較少，我都唔知點解咁保守。不過你哋可以自己上網再決定翻，使唔使補翻多一啲咯。咁如果你平時曬太陽係曬得多咧，亦都唔使補充太多維他命 D 嘅。住維他命 C 就會有軟糖，亦都有瞬間補給定嘅。檸檬味兩款都係，咁啊促進免疫力啦，同埋膠原形成啦，對皮膚都好嘅，抗氧化啦，幫助你皮膚健康啦。咁每日2粒咧就可以加強你嘅免疫力啦，仲可以促進你 collagen production 啦、抗氧化啦呢啲啦。咁如果你成日經常攰啦、精神不足咧，就要補 B 集啦，係咯。咁 B 集咧就會有呢個瞬間補給定，佢話苦橙味嘅，都幾好食嘅。其實我食得最多咧就係瞬間補給定嘅 B 集 C 同埋 D 係啦。如果你係精神不足啦、容易攰啦、需要提升活力咧，就可以補 Zinc 加瑪卡。又或者淨係補鋅，咁呢個瞬間補給定嚟嘅。咁你可以是但揀一隻食啦。OK，咁今個月咧，如果你買化妝品係滿1000蚊咧，我哋就會送翻一個2合1嘅粉底掃俾你哋啦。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啊！咁一邊咧係粉底掃嚟嘅，好薄嘅；一邊咧就係一個抹刀咁樣啦，但係都好輕嘅啫，唔會好利嘅，唔使嚇親。咁都好好用嘅，即係好容易用喺一啲陰濕位啊、鼻翼位啊咁樣啦。好，咁講下2026年8月嘅品牌優惠啦。Synergy Skin 同埋 Synergy Minerals 會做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5折嘅。咁我梗係最推介咧，就係全世界最爽嘅防曬，佢一定係 Top One，就係 Second Skin Crush。
乾嘅防曬礦物粉，裏邊有超過50%都係防曬成分，即係 SPF 又有40啦，PA 又加啦，咁係仲要轉上塊面又爽又有粉底，真係好好啦！賣咗咁多年，我而家都係夏天成日用嘅。咁 Synergy Skin 同 Synergy Minerals 咧，如果折實滿2100蚊咧，亦都會送一盎 Pure Crystal 嘅。跟住 Centernal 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折，咁梗係要配翻咩咧 ？Omega 3啦 ，Pro-Collagen C 啦，同埋新品啦 Dermagut 啦，都可以計埋喺裏邊嘅。咁 Omega 3我真係好推介，如果你係諗住食呢啲咩369啊、魚油、藻油乜乜啦，我真係覺得呢一隻係 one of the 全世界最好嘅補充 Omega 3嘅產品。咁佢隻藻油又乾淨啦，又濃度又高啦，又吸收啦。咁有啲咩人好需要補 Omega 咧？即係除咗話心血管啊、腦部健康之外，其實係一啲慢性炎症嘅人士，包括濕疹、牛皮癬、玫瑰痤瘡同埋暗瘡皮膚。係啊，即係你要記住 Omega 3或者藻油就係心血管、腦呢個係大嘢嚟嘅。但係發炎，你想消炎、減少發炎反應，呢個都係大嘢嚟嘅，即係兩大 function。咁尤其係素食者啦，好難喺食物裏邊咧係有充足嘅 EPA 同 DHA 啦。孕婦同埋餵緊母乳嘅媽媽，呢個對胎兒嘅影響非常之重要，腦部嘅發育、視力嘅發育。咁而藻油咧最大嘅好處就係無污染，喺個 lab 裏邊嘅海藻嗰度提取一啲油出嚟嘅，又穩定又冇污染，係啊，同埋每個 batch 咧佢都係經過測試嘅，係啊，同埋佢擺喺一個唔透光嘅樽裏邊，令到啲藻油可以喺最新鮮、最冇光破壞嘅情況之下咧，就進入你嘅身體㗎啦。買任何產品都可以8折加購 Dermatic 同埋 Dermacalm 嘅，因為我哋成個 team 就係講緊你個皮膚要穩定。咁 Dermatic 基底液啦，同埋 Dermacalm 呢個即係退紅嘅面霜都係好重要啦。跟住品牌優惠 POM 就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折。咁梗係要補就係補個 eye and cheek mask 啦，即係 free 面膜呢啲啦。supplement 啦，1000打嘅抗糖化丸啦，好受，其實最受歡迎咧係蟲草靈芝心肝定嘅，仲有 supplement 啦、蛋白丸啦、蟲草靈芝心肝丸啦、養鐵丸、睡眠滅脂丸、關節丸、關節潤骨丸、納米益生丸、元氣丸、亮目清醒目丸，同埋仲有唔記得咗個粉，就係初雪白滑透肌粉。咁我哋個 collection 都越嚟越多，嚟緊都會有新產品嘅。跟住品牌優惠就係 Snow Fox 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折，5件以上8折。咁有幾款產品因為 discontinuing 啦，咁我哋想 last 耐少少，所以就冇呢個優惠嘅。跟住咧呢咧就會做全線護膚品同埋保健品單件9折，2件以上8、5折。咁亦都有好多買大送細，什麼啦，咁計下就低至5折嘅啦。咁仲有白玉緊緻面膜套裝，就係4粒嘅白玉面膜就820蚊，去旅行係非常之啱嘅。跟住 Infinity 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折，咁我可以買翻啲乜咧 ？Pigment Pro 啦，絕對係 NMNH 啦 ，Fila 啦 ，Fila 其實效果真係好好。我知之前可能有一個 batch 有啲怪嘢出現咗，而家冇嘢噶啦。Mask 又好好啦，有 NMN 啊咁。嘅 Dr. He 全線單件8折，2件以上8、5折嘅。咁買咗2盒瘦粉係咪之前梗係要繼續啦？咁繼續瘦嘛，維持一個瘦嘅體質。跟住有 Metabolism 3啦，有 Liver Renew 啦 Abashian 全線單件9折，2件8、5折，3件或以上8折，仲會送 Super Gloss Serum 嘅10秒裝，係啦。跟住霜咧會有全線單件9折，3件以上8折嘅。然後 Tonic 全線6款產品咧，2件以上9折，咁都係補翻啲薑黃膠囊啦、蘋果醋啦呢啲最基本啦。咁個 collagen 膠囊啦，同埋 magnesium 啦，係啦。咁我覺得 Tonic 真係好優質嘅一個品牌嚟嘅，係啦，啲嘢又好濃縮啦，好乾淨啦，又有機啦，吸收率又高啦咁。
跟住 Blossom 全線5款單件9折嘅。咁 Fat Blocker、Bye Bye Bloating、Fatten Me、Colon Cleanse 呢啲我都係經常食嘅。係啊，一日冇得去大我就 Colon Cleanse 㗎啦。咁啊，跟住 Mielle 全線單件9折，兩件上8、5折啦。仲有 Inika 全線單件8、8折，三件以上8折。咁 Inika 咧有個滄海遺珠嘅，其實 mascara 佢裏邊亦都有纖維咧，可以再拉長嘅。咁啊，同埋有護眼睫毛嘅配方啦 ，Omega 6 and 9啦，咁樣其實都幾好用嘅。跟住 Graydon 啦，全線單件9折，兩件上8、5折，除咗 Supermoon Serum。跟住 Hair Brand 就有 Neofolix、IN 同埋 LS。咁你可以 mix and match 啦，呢3個 brand 就會做全線單件9折，兩件以上8、5折嘅。咁仲有一個 Shampoo Duo Set 就會做83折嘅，跟住又再額外9折，係啦，總之就500幾蚊啦。The House of Honey Jara 會做8、5折嘅，其他3款咧就9折。咁買全線嘅蜂蜜咧都可以用8、5折加購以下6款嘅產品啦，就係 Snowfox 嘅 Comfort Cocoa、Blossom 嘅綠粉、Mielle 嘅 Berry Beautiful 或者小麥草丸或者 Nourish 啦，或者 Centennial 嘅 Pro Collagen C 同埋 Dermagut 嘅，因為呢啲嘢咧都係好適合撈蜂蜜食嘅。咁我自己就日日都食一啖 Jara 啦，因為佢比較罕有啦，又好味啦，個 TA 又質素高啦，有 TA 20啦。跟住 Woods 會做全線單件8、8折嘅，然後美容機低至8折，仲會有好多嘅加購指定產品嘅優惠啦。Matrix Mire 跟住 FAQ 502、FAQ 202、Luna for Hair、Fenif Multi Up 7、Duosonic High 附加 RF 機。跟住其他品牌優惠咧，就可以睇翻呢一幅圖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比較長啊今次，不過都真係精品好多嘅。咁希望大家喺今年嘅17週年 Mega Sale Shopping Shop 得開心啦！我哋下個月再見，拜拜。